搞過婚禮我先知道嘅4件事。第一，有個以前做 marketing 嘅老婆咧，真係比 wedding planner 更靠得住啊！嗱，整個 event 嘅 rundown 咧由我老婆去 handle 啦，佢同4位老豆老母 align 好整個 flow， 令到成個 function 咧都非常之 smooth 啊！佢唔識聽廣東話㗎，但係仲要 keep 住個笑容，冇一個 complain， 表現得非常之 enjoy 同大方得體，真係 very good 啦！第二，我終於明白啲三姑六婆話係啊，我睇住你大㗎，你細個嗰陣時我抱過你㗎。呢句説話咩意思？因為當我見到以前同我一齊溝女一齊打機嗰啲老友咧，佢哋都做晒爹哋啦，哇！啲細蚊仔真係勁得意啊！我諗過幾年咧，我都會同啲朋友細路咁講噶啦。第三，見到老朋友比婚禮本身更加開心啊！嗱，冇婚禮呢個由頭咧，真係冇機會同好多老朋友見一面嘅，特別係嗰啲咧出晒國好多年冇見嗰啲啊。雖然有微信，但係你哋有幾耐冇同你哋嘅老朋友開個攝像頭傾偈啊？第四，一係咪搞？如果要搞婚禮嘅話，一定要準備超少預算啦。一世人只得一次，同奶都奶啦，呢句話咧有異曲同工之妙啊！有時候咧啲嘢就係差少少嘅啫，你都係想俾錢做好佢嘅。例如留影區，你用真花同假花嘅價格咧就差好遠啦。反正你見到嘅嘢咧都係要錢嘅，除咗個主持人。我自己嘅婚禮最緊要都係量力而為啦。咁啊，攝影攝像方面咧，我哋今次揾嘅都係小而美嘅團隊，效果都唔錯嘅，仲要幾落力添。其實婚禮呢家嘢咧，真係唔需要過分追求完美啊，盡咗力就得㗎啦。因為好似我老婆話齋，婚禮呢一日咧，只不過係人生最重要嘅日子之一。我哋嘅路咧仲好長，仲有大把嘢咧，值得我哋去花心思去做㗎嘛。你話係咪先？我係 Anson，一個啱啱搞完婚禮嘅香港籍廣州仔。